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就係周哥啦嚇。咁呢期視頻呢，就嚟到咗中山火炬嘅紅銳一品啦。呢期視頻唔出意外，都係睇呢個小區啦。咁點解呢個小區會有咁多我哋海外嘅朋友、海外嘅華人會選擇呢個小區呢？其實就係兩個字：品質。如果我哋觀眾朋友對自己嘅生活品質係有要求嘅，咁呢件視頻大家一定要睇睇啦。咁而家市面上咧就有好多咩什麼3.0啦、3.5啊、什麼4.0嘅住宅啦。咁呢個小區有咩唔一樣呢？就係可以咁講啊，中山咁多個花園嚟講咧，呢個小區係第二個吧，可以係抬高式嘅小區。從地面到園林大概係6米度，而且咧大家睇翻，呢個咧係仲有手扶電梯上去嘅，而且喺臨街商鋪咧嘅業態啊，基本上係滿咗噶啦，基本嘅生活配套咧係冇問題嘅。從呢度到中山站大概1公里度嘅啫。據了解啊，而喺2027年咧將會打造成 TOD 啦，咁到時候咧去到深圳啦、廣州啦、珠海啦都非常之方便嘅。咁點解咁多海外華僑呢？頭先講到啦，品質兩個字。呢個發展商對整體嘅小區園林同埋居住嘅品質要求係非常之高嘅。喺後邊仲有一個4000平方嘅一個會所，係7星級嘅皇家會所嚇。一陣間我哋跟住佢嘅鏡頭去睇睇。嗱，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會所入邊啦。咁啊，我哋而家睇翻啦啊，其實佢會所咧係有4000平方嘅，咁包括咗有健身嘅地方啦，亦都有露天嘅泳池啦，有室內嘅恆溫泳池啦，有冥想室啦，同埋有焗桑拿嘅地方嘅。嗱，咁而家睇翻啦嚇，呢個咧就係健身嘅一個地方啦，而且呢啲器材佢係全部進口嘅器材嚇，係7星級嘅皇家嘅標準嘅配套啦嚇。我哋個開發商頭先講到啦，對整體嘅品質要求咧係非常之高嘅嚇。其實喺咁多中山嘅小區入邊咧，有好多嘅花園咧，都話有會所啦，有呢啲健身呢啲地方啦。我哋睇到咁多之後咧，其實會發現下紅銳一品嘅呢個會所，佢嘅器材係最多嘅，而且咧呢哋嘅會員咧係3000蚊一年啫嘛。其實對於我哋業主嚟講咧，係非常之友好嘅價錢嚟㗎啦嚇。咁我哋睇翻啦，再出翻嚟睇啦。我哋其實唔單單有健身啦，頭先講到咧，其實仲可以 high tea 嘅。其實如果我哋需要話，飲下啲下午茶啊，飲下啲奶茶啊咁樣咧，其實喺呢個地方咧就可以滿足得到㗎啦。所以喺頭先講到喺咁多我哋中山嘅小區入邊咧，係的確係唔多嘅嚇。呢個咧嗱，大家睇翻出邊啦，出邊咧係露天嘅一個泳池，係非常之有新亞洲嘅園林嘅嚇。其實整體設計咧係俾人感覺係的確係好舒服咯。咁啊園林小區咧，我哋而家咧就睇咁多啦，我哋一陣間上翻樣板間啦，睇翻上邊園林係咩情況啦。嗱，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去園林啦，睇翻樣板間啦。而家咧新家推出嚟咧個價錢咧係12000到14000蚊嘅單價，係帶裝修嘅。咁而家咧就有開發商佢做咗一個力度比較大嘅一個優惠，就係8880蚊咧就可以擁有價值10萬蚊嘅家電家私嘅配套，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我哋一陣間上翻去睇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嚇，呢個小區之前咧係賣到24000到27000蚊一平方嘅，咁而家個價錢咧可以講係比之前係打咗5折。我哋一齊去片。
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小區嘅園林上邊啦。咁呢個小區園林咧叫做新亞洲嘅園林。整體嘅園林設計咧係獲得咗中山首個中山地產景觀設計嘅優秀獎嘅小區嘅嚇。嗱，大家睇翻成個園林嘅第一感覺咧，係的確係有好多設計嘅元素入邊嘅。嗱，大家睇翻我身後嘅呢兩個雀籠啊嚇，係叫做百鳥歸巢。咁啊，落邊咧係會所露天嘅嗰個游泳池，所以整體俾人感覺發展商對於會所嘅設計啦，對於園林嘅設計啦，係的確花咗好多心機入邊嘅，所以睇得出發展商對於品質需求或者品質生活咧係有好大嘅一個追求嘅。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20樓啦。我哋一陣間去睇嘅呢個樣板房咧係118平方嘅。咁啊，大家睇到啦，係兩梯4戶嘅嚇。嗱，我哋而家嚟睇翻呢個118方嘅交樓嘅一個標準啦嚇，子母門啦，咁啊都有配啦。佢個廳咧係橫廳嘅設計啦，咁啊佢嘅陽台同廳咧咁係推翻出嚟嘅嚇，咁採光面咧咁我哋而家睇到啦，仲 OK 下嘅嚇。咁啊嗰個廳同埋廚房嗱咁樣睇咧係連埋一體，睇翻嘅實用率啊係會高好多咯嚇。咁啊，再睇翻入邊啦，就3間房，咁啊2個衞生間嘅。嗱，大家睇翻，房間嘅空間咧，咁啊睇落嚟咧都還 OK 啊，咁都相對係比較平均下嘅嚇。咁啊，大家睇翻呢個主人房咧，咁係套間啦，係可以做到係對流嘅嚇。咁啊，採光面咧，每間房咁睇落嚟咧都還 OK 嘅。好，我哋出翻嚟睇，講翻俾大家聽嘅就係而家咧，呢個開發商咁交8880蚊咧，就可以享受到10萬蚊嘅家私家電嘅大禮包啦，包括咗我哋而家展示睇到嘅嘢咧，都全部都係10萬蚊嘅大禮包入邊嘅，咁啊可以做到係就拎包入住啦，就唔使咁麻煩啦嚇。咁啊呢期視頻咧，我哋就到呢度啦。咁啊需要了解呢個盤嘅詳細資料啊，後台666私信我啊，阿周帶你睇樓。